好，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我哋香港廣州社團總會清談節目。愛誰愛講咩都講，我係香港廣州社團總會常務副主席兼秘書長吳國雄，亦都係我哋呢個清談節目嘅主持。今集嘉賓呢，我哋會請到香港增城同鄉聯合會姚主席上嚟同我哋傾下偈。多謝你姚主席。麥哥，你好嚇。咁啊，我哋開始傾下偈先。好。嗱，阿姚主席知道你好犀利嘅，你哋係做家族生意嘅，由洗車開始，又做過即係汽車嘅維修啊咁樣。咁啊，一路做到今日咁成功啦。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有咩經驗啊？其實一開始咧，我出嚟做嘢咧，就其實都去過好多公司實習啦，即係做其他工作啦。咁咧後面咧，我就翻到我哋嘅公司嘅企業咧去做嘢啦。我覺得咧，如果一個人咧要管理到公司咧，肯定由基層做起啦，因為你可以知道每個環節點樣做，清楚晒，你先可以管理到更加好咁去管理啊嘛。以前嘅師傅教落就話，如果你洗車每個細節都洗得好，咁我相信你工作各方面都會做好細節嘅。如果你洗車你洗得唔乾淨，咁證明你嘅細節冇做好啦。係咪？即係佢話收車亦都係一樣嘅，你要擁有豐富嘅知識、豐富嘅技能、有經驗，跟住又要細心啦，累積落嚟，咁你先可以做好嘅。咁到我做管理者嘅層面上咧，我就要更加了解每一個員工啦、每一個同事啦，佢所做嘅工作，我先能夠去俾到佢哋幫助，管理好佢哋，或者係喺呢個企業對呢個企業嘅發展有更加好嘅幫助。如果我基層都唔認識嘅話咧，肯定係唔得嘅。即係其實我原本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基層工作對你最大嘅幫助，其實就係因為頭先你講嘅，我基本上我知道晒所有嘢㗎啦，已經由初洗車收車開始，到你而家係管理層啦、老闆啦咁樣，咁你係可以咁樣分享俾佢哋㗎咯喎。如果咁意思，其實咧我基本上喺我哋企業入邊所有嘅工作崗位我都做過，包括銷售啦，洗車機修工啦，倉庫嘅配件管理員啦，仲有行政管理啦，仲有市場策劃啦，我都做過嘅，包括有少部分嘅財務嘅管理啦，因為本身我都喺銀行工作過成年幾嘅經驗，所以喺銀行個工作過程中咧，我就學咗好多喺我哋學習上喺我讀書嗰時未接觸到嘅呢啲財務知識，咁啊用咗學識咗之後咧，就喺我工作上就俾我好大嘅幫助啦。第一，我學識睇報表啦，咁我通過報表嘅呢啲反映出嚟嘅數據，睇到公司有咩問題啦，同埋佢點樣去解決啦，其實都係好大嘅幫助嘅。所以我認為咧，我哋嘅基層工作係對我哋嘅提升係非常幫助嘅。如果你基層工作都唔識嘅話咧，咁你肯定你工作上肯定會有缺失嘅。咁亦都喺呢個過程中咧，我學咗好多嘢之後咧，我又同我哋啲同事做培訓啦，即係每個部門培訓啦。喺培訓嘅過程中，亦都發現到自己一啲問題，或者係發現到工作上嘅問題，亦都去提升。咁我利用呢種方法不斷咁去提升啦。咁其實好多時候我去廠家培訓，我經常都去參加，即係我哋生產廠家嘅培訓啦。人哋去到都叫我，老姚你又嚟上課啦。咁點解咁講稱呼我咧？其實都係嗰個年紀都比較後生嘅。咁但係因為我經常去上課，咁我哋嘅老師就好中意將我擺喺第一排，咁俾我認真聽課啦。咁其實呢個經驗俾我帶嚟好多嘅幫助。因為你不斷學習啊。因為有啲咧就可能到老闆級啦，有其他啦，可能已經又太忙啦。但係你就百忙之中咧，都要抽時間去即係學識新事物。呢件係好事嚟，我成日都講，因為每個人嗰個積極性，我問咗好多集都係咁講，積極性啊，同埋要用心啊，對自己嗰個，唔理係事業又好，做乜嘢都好，一定要用心去做。阿姚主席就係啦，你擺喺你嗰度，仲係去學習，不停學。一個老闆，有啲老闆係真係太忙咧，可能會派啲經理啊，或者派啲員工去學嘅。但係你自己學咗先，學完之後再同佢哋一齊分享，大家一齊分享啦，係咪啊？係咪咁樣做法？咁所以你咪做得咁成功咯，姚主席，啱唔啱啊？咁我覺得學習其實都係無止境嘅。咁除咗我哋呢個日常工作學習啦，咁我覺得我自己個人嘅提升都要提高。其實我哋都希望不斷咁學習，咁提升自己嘅能力啦。因為其實時代喺度不斷咁變化。
如果我哋冇保持一個學習心態咧，咁好快就會俾呢個時代淘汰。呢個我好認同，我成日都講我同我屋企啲仔女都係咁講。其實你係一個棉花嚟嘅，你要去學，你要去吸好嘅就吸入去，見到啲唔好嘅就排走佢，抗拒。呢個就係你要不停去學習先得嘅呢個。所以我聽到你呢句説話，你咁樣喺公司上啊，響同鄉社團嗰度啊，好幫手嘅，我知道。呢個就係我一定要請你上嚟分享俾我哋大家會員嘅其中。今日又好忙㗎，姚主席。今日終於抽到時間上嚟，可以同我哋訪問啦。好嘛，多謝你先。嗱，咁啊，頭先我講緊你哋係關於汽車㗎啦，你哋嗰個生意啦。咁頭先又講咗基層，由基層做起啊，點樣做法？好啦，咁而家啲車咧咁流行咧，即係你可唔可以介紹一兩款咧？你咁熟啊？家庭車俾我哋啲會員。你嘅專業性啊，介紹俾我哋啲會員推介下咧。好啊，我簡單講兩句咯，即係可能都唔一定太專業嘅，咁但係因為做呢行業都有從業都有20幾年啦。咁咧其實而家嚟講，肯定係新能源車咧個趨勢比較好啲㗎啦。基本上係啊，大家都係一係純電啦，一係油電混合啦。咁但係可能香港咧，我覺得咧即係可能純電嘅，因為基礎設施仲係差少少，唔同大陸。大陸咧就國內嘅話咧會。基礎設施度好啲，即係邊度有充電樁啊，同埋你裝充電樁嗰個條件係方便好多嘅。嗱，因為咧我明啊，我哋穗港兩地，我哋頭先你講咧香港，穗嘅即係廣州，我而家見到咧，基本上係咪80%都係電車㗎啦？喺廣州應該都唔係嘅，我哋按照我哋專業嘅數據嚟統計嘅話，係未到50%嘅，大概50%，係啦。喺內地喎，係啊，點解我喺街成日見到基本上全部都係電車？即係可能而家大家新買嘅車可能更加多選擇係電車，但係佢因為佢本身仲有一定嘅保有量啊嘛。汽油車嘅話，其實成個佔比係未到50%嘅，係49點幾或者48點幾左右啦。咁即係根據唔同嘅城市啦，呢個係我哋行業入邊嘅專業數據。所以我要問你係啦，一半左右啦，大概莫約。咁廣州嗰邊啦，咁香港呢邊就唔多㗎，其實係咪？係啦，就係香港應該係頭先講到啦，呢個充電設施未完善，同埋我可能我個小區啦。車庫入邊唔一定會有充電嘅樁啦，即係或者有充電樁嘅位置啦。因為好多係老式小區啦。咁所以咧，而家可能更加適合我哋使用嘅就係油電混合啊，或者係增程式嘅汽車比較好啲。係啦。咁樣。咁而家其實好多即係代表啦，例如我哋即係好似我哋增城咪有個廣汽 Honda 廠嘅。Honda 咧，呢個代表就係我哋而家 Honda 係有個油電混合嘅奧德賽嘅。咁樣嘅係啦，奧德賽咧，其實係好適合家庭用嘅，因為佢空間咧又唔會話車又唔會太大，特別適合家庭放，而且係滿足7座嘅需求。仲7座添。係啦，咁佢個凳咧係多變嘅。最主要嘅，我覺得點解推介俾大家咧，就係佢個空間，即係話車嘅大細唔會太大。如果係太大嘅話，好似香港地方啊，好難泊車啊嘛，係咪先？咁所以Honda我認為係一個比較好嘅選擇咯，而且個廠又喺增城喎。係啦，所以都係打廣告啦嚇。唔係打廣告嘅，因為點解咧？我自己認同咧，我諗你應該去過間廠參觀過㗎嘛，係咪？係啊。即係有實際上唔係我買車就係去車行睇啦。係啦。但係阿主席喺 Honda 日本車個車廠咧，喺增城已經有車廠嘅。係。Honda 咧，佢其實一廠二廠我都去過嘅，係嘛？基本上每個廠都去過嘅。咁而家咧，其實 Honda 已經發展得非常快㗎啦，即係而家你知道啦，人工智能啊，機械人啦。咁而家我哋 Honda 嘅廠咧，即係點解我推薦咧？佢產品質量非常好咧，就係因為佢已經係可以做到生產線係無人㗎啦，即係黑燈工廠，好似我哋 Tesla 咁啦。即係佢完全關晒燈，佢夜晚都可以自己喺度製造㗎啦，已經。而且佢Honda而家係成條線增城嘅廠改晒呢個無人工廠啦，無人㗎啦，下一步馬上就會投產啦。咁以後我哋嘅封裝啊、焊接啊、總裝啊，其實大部分都係通過機械臂啊、機械人去完成呢個工作㗎啦。所以佢出嚟嘅質量係有保障嘅，係啊。所以而家Honda而且佢對呢個品質嘅要求非常之高。咁可能即係當然我哋國內嘅
即係國內品牌車亦都非常之好。但係咧，空大有咁多年歷史咧，我認為佢嘅產品嘅沉澱、質量嘅保證係大家有目共睹，因為有咁多年嘅經驗喺度。所以好多特別係我哋國內嘅南方呢邊嘅人啦，係會認可我哋嘅日系品牌比較多啲。即係所以佢日系嘅品牌，但係佢製造喺我哋中國㗎嘛，啱嘛？係咪先？我哋都要支持㗎。間廠喺增城喎，係嘛？所以咧，佢個車嘅質量啊，同埋品質啊，同埋性價比都非常高嘅，係咪啊？係。但係即係咁講啫，我哋廣州四人總會啊嘛，阿姚主席，呢啲咁好嘅即係拜訪團，可唔可以有安排㗎？可以啊，冇問題㗎。即係要通過阿姚主席。我哋有啲有興趣嘅會員啦，當然不能好大批啦嚇。我哋去參觀下，有冇？好歡迎嘅，好歡迎嘅。可以係嘛？可以啊，可以。咁所以咪就係我哋可以搞呢啲，可以同政府渠道申請啦，同埋又可以，因為本身我自己係呢個廣州市汽車服務行業協會嘅常務副會長啦。咁我亦都可以通過我哋廣州市協嘅呢個單位去同佢哋嗰邊多啲開拓俾大家睇啊嘛，其實可以邀請好多我哋個會員啊或者朋友去參觀啦。其實多參觀呢啲高科技嘅係啊，要學下嘢，對自己嘅見識係會提高嘅。佢工人已經個數量已經基本上少數啦，已經啱唔啱啊？咁呢啲我哋係想，其實我哋做同鄉社團啦，都要推介好多優質嘅旅遊美食。除咗呢啲咧，其實我哋內地有啲好嘅，譬如廠房啊呢啲項目咧，我哋都要推介俾我哋會員去認知下呢個情況。係，因為其實增城咧，就咪哥講多少少啊，唔好意思。唔緊要啊，我哋傾偈啊嘛。因為增城咧就係主要三大產業，就係車、顯、芯啊。車咧就係汽車啦，頭先我講到一個Honda啦，同埋一個北汽嘅工廠啦。係。咁其實呢兩個廠咧，即係已經都係全部轉向新能源化㗎啦，即係一個工廠嘅新能源化，同埋車型嘅新能源化。咁顯示器咧就係有好似維信諾啊，好多有，同埋包括富士康啊，有啲顯示芯片都喺增城生產嗰度做嘅。咁咧就芯片咧係而家我哋嘅增城嘅增芯公司啦。即係佢專門做嗰個，而家就係主流嘅係28納米嘅芯片啦。而家基本上佢而家第一期嘅投資已經投資咗70幾個億，咁佢可能預計會投400幾個億嘅。咁佢話可能第3、第4期仲會更加多，睇到700個億嘅產能。咁佢而家未來嘅3年嘅呢個顯示器，呢個芯片嘅產量都俾人哋包晒㗎，都滿負荷。已經係啦，係啦。咁而家你知道大家好關注呢個芯片嘅問題嘛，係嘛？所以咧大家好希望即係會提高呢個即係個製程啦。而家咪講緊好最新嘅，我哋深圳有間廠可以做到5到28納米啦嘛，即係通過我哋嘅UDA 吧，應該係冇記錯嘅話，咁就可以做到呢啲咁。其實以後未來增城咧，其實嘅發展潛力好大嘅。就會咁樣做。係啦，就係因為佢全部呢啲都其實增城嘅分佈就係北部咧就係旅遊啦。我睇咗你哋嗰個。南部咧就係主要係工業，頭先都講過所有呢啲汽車工業啊，同埋芯片啊，同埋製造業嘅，都喺南部嘅，即係新塘個方向啦。咁中間咧，我哋就係一個即係行政管理區域啦，咁就主要係居住人民居住啊、休閒嘅地方啦，就咁啦，就大概係咁嘅佈置嘅。係啦。咁好配套好齊全嘅喎，分開咗嘅嗬。我記得係旅遊區就響偏，我睇你嘅版圖響偏上嗰邊啦，係嘛？咁樣做法嘅係嘛？咁同埋咧，我講住先啦，有高鐵咯喎，而家。係啊，我哋高鐵。香港可以直接去增城嘅喎。係啊，而家就啱我哋開通咗。九龍西啦，西九龍到呢個新塘站，新塘就係增城啊嘛，新塘就係增城啦，冇錯啦。其實增城咧其實係佢有2個高鐵站嘅，一個就係新塘站，一個就係增城站，其實都喺增城境內嘅，係咯。咁其實而家好發達嘅，即係你知道啦。其實我哋而家香港西九龍去到新塘嘅大概係個半鐘以內就去到㗎啦。冇錯啦，即係以前咧可能咧就即係要通過好多途徑轉嚟轉去啦。可能又要去東站或者咁樣再轉車落去啊，咁樣去啦，係嘛？係啦，而家就係直達啦。新塘先，即係如果喺香港啊，喺香港高鐵站嗰邊就坐個半鐘，去增城嘅新塘站。咁跟住就再坐車去旅遊景點啊，去參觀嗰啲大廠啊、車廠啊，都係由新塘站再去。嗰度就好近啦，應該係嘛？係啊，嗰啲地方。其實個新塘站咧，我大概介紹下啦。其實就係而家我哋新塘站嗰個位置咧，
就叫做一個廣州東部樞紐中心。哦，喺呢個廣州我哋廣州市設定嘅一個即係一個區域嚟嘅。係。咁其實增城重點頭先會前講咗大概有兩個核心啦。增城就係一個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嘅東部樞紐中心啦。係。第二個就係呢個橫梁山啦。橫梁山係咩咧？橫南昆山、羅浮山。呢個康養區域啦，就係咧，呢個就係我哋以後即係未來嘅我哋增城發展嘅重點。咁我哋唔好扯咁遠啦，就講翻東站東部呢個樞紐中心啦。其實佢係一個點解叫做樞紐中心咧？佢係結合咗高鐵、地鐵同埋城際輕軌三位一體嘅一個即係站點。係啦，即係佢而家係建成咗噶啦，即係已經地鐵通。高鐵又通，跟住城際輕軌又通，三個都係同一個地方嘅，所以而家以後係好便利嘅。咁而家我哋西九龍去新塘雖然就係得2班次，一個早上一個下午，因為啱啱開始。但係我哋已經收到信息咧，未來將好快就會加大呢個班次，因為點解咧？我哋可能東站咧準備要裝修，我哋廣東站，咁咧就會加大呢個新塘嘅到達站。咁再通過呢個東部樞紐中心到達咗新塘之後，再轉車，再轉地鐵入廣州市區啦。冇錯。如果我去廣州之後，再去呢個珠三角其他城市嘅，我哋又可以坐呢個城際輕軌啦。冇錯。所以其實就係等於係以後去到增城，就基本上係新塘嗰度再轉去邊度都係啦。就其實好交通好便利嘅。如果我哋去要旅遊咧，我前一排亦都提到個建議啦，就即係同政府提咗建議啦。咁以後我哋香港人去到高鐵站之後，我哋去租車，可以自駕遊。係啦，有啲朋友咧可能會員到上去玩2-3日啦。咁又因為可能你去到旅遊地方，肯定稍微偏僻少少啦。啱。咁你就唔方便嘅，因為可能你巴士啊，你 call 滴滴又麻煩啦，可能班次比較少。咁其實如果你又想行下玩下嘅咧，又再多個選擇，就係我哋自駕遊。但係你提議咗係啦，做未先？做緊㗎啦，而家有租車嘅，但係即係有租車㗎啦。但係咧佢個規模唔夠大，我哋希望就係方便，隨時去到，隨時有，隨時出發。哦，咁好啊！係啊！哇，咁所以增城我當然又去啦，增城。但係我亦都會講埋第二樣嘢嘅，增城好多嘢玩嘅。係啊。但係咧每年咧我去係大概6月，點解咧？食荔枝啊嘛，增城嘅荔枝係最出名嘅，喺我哋嚟講。咁不如講開增城啦。增城其實有咩旅遊景點？嗱，美食我知，美食可能仲有更加多但係喺我認知就係增城掛綠啊嘛，荔枝。係咯，而家就係即係大家一聽到增城就係第一個增城掛綠啦，係啦，一個增城嘅燒苗米啦，係啦，仲有一個我哋增城嘅慈菜心，可能我哋會員唔一定知嘅，但係我哋每年都會送啲俾我哋啲朋友啊、會員啊，好好食啊！咁不如調轉係美食咧，我哋擺最後，即係我哋講咗旅遊景點先。係好。增城又有咩旅遊景點咧？主席，其實增城嘅旅遊景點即係好多啊！其實即係我。太多啦，因為我講即係抽少少啦，抽10零個，即係大概10零個咁多有，係啦，比較少少嘅啫喎，即係比較出名㗎啦。好啊。第一個我哋白水寨啦，係咪？即係白水寨喺我哋個南昆山上面啊嘛，係好靚一個景點啦。第二個就係呢個森林海啦，森林海呢個我哋嘅度假區啦。嗰個係咪嗰個係溫泉？唔係溫泉啊！嗰個其實就係白水寨下面嘅一個溫泉酒店嚟嘅。溫泉酒店，但係咧佢入邊有好多嗰啲遊玩嘅嗰啲游水啊，即係度假中心嗰啲係啦。因為我睇過增城啲介紹片嘅，我未去嘅咋。有好好玩嘅喎，有滑道啊，有好多嘅遊樂設施啊，就係嗰個森林海啦。其實佢入邊仲好多嘅，仲有潛水啦，仲有嗰啲遊艇啦，即係同埋好多周邊有好多嘢玩啊，所以佢唔係酒店，佢叫森林海度假區，所以佢就有好多設施。原本佢係一個嗰啲礦洞嚟嘅，礦區嚟嘅。咁因為以後咧礦區之後，咁大家政府要做保育啊嘛，因為以前可能以歷史遺留問題啦，咁就通過呢個保育，我哋要保育要費用㗎。咁亦都增城就諗咗個辦法，就係一邊保育一邊開發項目，咁就用翻呢份錢去做翻呢個保育工作咯。所以就係咁樣先可以持續發展嘛。啱。咁所以而家呢個森林海啦，其實森林海呢個附近咧，其實因為點解唔係講
酒店咧，佢附近有好多5星級嘅酒店，有10幾個，即係5星級酒店嚟嘅。咁咧就嗰個地方就係溫泉啦。咁所以我哋而家除咗去食荔枝之外咧，仲可以去浸溫泉。當然啦，廣州俾人個概念咧，溫泉就係從化啦。但係我呢半年咧，俾好多講，喂，除咗從化之外咧，增城嘅溫泉真係唔差㗎。係阿秘書長，你要去睇睇啊！係啊，咁我要真係要跟阿主席你去睇睇喎。好啊，到時我組個團啦。除咗仲有啲咩景點啊？你哋好多啦，就係大家講一講啦，就係好似我哋嘅瓜嶺村啦，瓜嶺村就係我哋嘅橋村啦，清朝㗎啦，清朝建築物。咁仲有我哋1978啦，呢個創意園啦，有好多電影咧喺嗰度拍攝取景啊。係啊，1978電影小鎮。OK， 電影小鎮嚟嘅，大家都知道嘅。咁我可以去行下打卡啊，即係嗰啲係咪啊？係啦，好多個電影場景啊，同埋有啲電影工作室都喺嗰度。都喺嗰度。係啊，因為佢係一個舊改嘅工業園嚟嘅，原本係一個水廠定係即係水廠個改造嘅，工廠改造嘅咯。咁佢就改造做一個創意之後，而家就好多。其實增城嘅話，我哋都係一個電影，都係我哋一個支持產業嚟㗎。哦，係咩？可能大家都唔知道啊，因為我哋出名嘅電影製作公司就有100幾間。哇！喺增城裏邊啊？係啦，所以以前係冇宣傳嘅，所以而家我哋慢慢發覺到，哇！原來我哋增城有咁多呢個資源。所以就係要上嚟推廣先得㗎，主席啱唔啱啊？係咪？咁啊，1978，我知道好多㗎喎。其實我頭先睇個表咧，個景點多到不得了喎，增城。係啊，係嘛？係啊。咁仲有邊1兩個係你認為真係我哋如果去增城咧，可以去行下㗎？仲有一個七彩澳園啦，七彩澳園咧都係一個我哋嘅景點嚟嘅，即係都係一個三 A 級嘅景點啦。哇！係啊，已經係評級3A 級㗎啦。咁就其實一個自然嘅地方咯。咁佢有啲動物啊，有啲去餵下動物啊，咁咯，有啲袋鼠啊，佢七彩澳園啊嘛，就澳洲就袋鼠啊，其實其他啲動物咯。哦，呢啲寶藏嚟嘅喎。係啊，其實佢都即係服務都比較好，而且嗰個環境啊，各方面嘅導遊啊，各方面嘅介紹比較好嘅，所以佢都評咗3A 級。咁啊，大概係呢啲啦。就其實好多講唔晒啊，因為我去咗2、3次你哋增城嘅喺香港又好嘅推介會。我哋自己總會啲團隊都講，哇！其實我哋真係要去上1、2次啊！嗰次響你哋響格里拉香港都有個推介會嘅，就已經介紹咗好多嘅。我哋已經話，喂，我哋要去增城，我哋一定要去增城。嗰個風景優美，又有美食多。咁啊，而家頭先阿主席講咗，已經頭先講下都有7、8個景點啦，唔止㗎。最少7、8個景點。咁啊，嗱，景點咪有啦。咁要食嘢嘅喎，有啲咩推介先？除咗荔枝之外，係啊，頭先我哋就漏多個景點比較出名嘅，仲有啊，就叫正果老街。正果老街係啦，咁因為點解要講正果老街咧？就要同我哋美食嘅結合啦。哦，因為正果呢個地方有好多嘅美食。美食就喺嗰條係啦，就正果老街，因為正果老街非常有歷史文化。咁基本上上次我哋香港旅遊協會咧去視察啦，就新塘呢個開通呢個高鐵站首發站咧，我都一齊陪同嘅。係。咁就有個景點，其中景點就係正果老街啦。哦，咁正果老街咧，除咗佢一個即係歷史文化悠久以外，仲有佢係點解會出名咧？就係因為佢嗰條街有好多個美食，都係喺正果嘅。頭先有講到啦，一個正果嘅雲吞啦，一個正果嘅蘭溪瀨粉啦，仲有一個蘭溪瀨粉嘅鍋邊啦。都係正果呢3個，我完全未食過真係。所以點解要講正果老街咧？所以呢個真係非常之好食嘅嘢，即係特別係我哋嘅正果雲吞啦。係咯，你頭先我喺鏡頭後邊已經同我講噶咯喎，我話都係雲吞啫。佢話聽講阿主席講完全兩回事嚟嘅喎。係啊，好正啊！佢就係嗰個皮比較薄啦，係皮薄。跟住咧，佢啲餡咧係用手打嘅，係即係豬肉手打到佢好彈牙啦。即係同埋佢係用一個胡椒粉啦，即係清湯啦，係咁結合埋咧，其實第講咧，你要試先得。我真係要去試一試。你真試先得，你試完之後絕對你會對大家都雲吞啫，點解有咩區別咧？咁我哋喺香港食嘅雲吞咧，可能個皮比較明白，係啊，就即係咁我要口感唔同，味道唔同。我聽講仲有好多推介嘅喎，仲有啲咩啊？頭先嗱鏡頭後嘅啫，因為有雞飯，豬川雞飯，係啦。唔係，我頭先係講啲雞飯咪就係雞飯咯，成日食㗎啦。但係佢聽下主席講嘅做法又唔同嘅喎，係點做啊？主席，其實我嘅豬川雞飯咧都好有歷史㗎啦，即係其實佢就將啲生嘅雞係啦放喺啲飯度，咁之後蒸咧個過程中就將啲雞汁咧就
就咁樣滲咗入啲米度，係用雞當然啦，肯定要用我哋嘅絲苗米啦。係啊，因為點解咧？因為珠川呢個地方，就係我哋絲苗米嘅產地。哦，咁我哋喺絲苗米咧就有最少有1萬畝以上啦，就叫萬畝絲苗米。就係我哋而家增城嘅呢個我去過嘅，係啦，呢個農業基地啦。咁個絲苗米結合埋我哋嘅雞仲係差咁樣一齊去煮，咁就焗出嚟之後，嗰隻雞再翻出嚟炒一炒，仲要炒一炒。係啦，就撈埋啲飯，即係聽到流水啦。我睇到呢個視頻嘅，再講多2個，我知道好多嘅，仲有邊2個係重點推介啊？美食，你咁講，東江魚包啦，其實東江魚包都好出名嘅，係咪啊？即係我哋都即係增城人都好中意食㗎，即係增城鄉下啲人啦。點解咧？因為佢魚包咧，佢唔係話用魚肉做嘅，佢係個魚包個皮。皮係啊，用鯪魚做嘅魚包嘅皮，嚟做嘅，就係啦，再包埋豬肉啊，有啲其他嘢啊，咁包住。我想像唔到，即係好似我哋講嗰啲魚皮餃，但係又唔一樣咯。係，即係佢有佢嘅特色咯。即係我新塘嘅一個。咁係咪要去老街就食到好多呢啲咧？係啦，係咪啊？係啊，老街都有。老街都有。係啦。咁啊，我哋簡單啲嘅話，行條老街咧，基本上。雲吞啦，珠川雞就要去珠川咯，就要去嗰邊啦，係啦，係嘛？係啦，奶粉都可以有嗰度有啦，係咪啊？同埋個魚包啦都有嘅，其實，因為其實老街佢其實集合咗好多美食咯，即係基本上好大部分嘅增城嘅特色嘅美食，佢都喺老街食到。哇！咁講唔完啊！我哋咧唔拍得視頻，我哋要跟住啊主席咧，係啊，你要揾一集咧，我係外景咧，你帶隊咧，帶我哋去走訪下增城嘅美食先得，啱唔啱啊？因為我哋時間啊得咁多，咁啊仲有一樣嘢我要問下主席你嘅先。咁啊，因為我哋每一集尾聲咧，因為都接近尾聲㗎啦，我哋都會個人推介喺香港或者廣州嘅餐廳或者某一種美食嘅。咁啊，姚主席你有咩推介？都係增城係嘛？係啦，都係增城啦。即係其實我覺得最值得推介嘅，可能就係頭先我哋講到嘅珠川雞飯咯。咦？反而係喎，但係珠川雞飯係有好多間餐廳啦，定係佢又應該都係有2-3間比較出名嘅。咁唔緊要啊，因為你個人喜好啊。係啊，開名都得㗎。你去開邊間啊？我叫啲會員偶遇你啊嘛。咁我就去食月香比較多啲嘅。月香係啊，係嘛？係啊，即係一間餐廳月香雞飯咯。月香雞飯係啦。咁就裏邊嘅珠川雞咧。就係正宗㗎啦，你最中意㗎啦，係啦，啱唔啱啊？係啊，其實可以俾咗我哋阿輝哥，我哋可以去增城試一試。真係要試，當然啦。而家唔係我梗係要捉住你啦。係。但係如果你去月香，我哋啲會員走過嚟啊，你係咪姚主席啊？我睇咗個視頻喎，我見到你喎，同你打招呼啊嘛。好啊，好啊。咁增城係一個寶藏嚟㗎。係。咁我哋每一集其實我邀請咗11個區咧介紹美食啦，但係我今日聽到阿姚主席講咧，好似增城嘅美食好似好豐富喎，旅遊景點亦都好豐富喎，我哋唔能夠錯過。同埋我每年6月咧，我就一定上去㗎啦，食荔枝。但係而家除咗食荔枝之外咧，亦都有好多美食。到時我要麻煩啦，主席你帶隊咯。好嘅，歡迎，好嘛？咁啊，我哋今集時間差唔多啦，我哋同大家講聲拜拜，好嘛？拜拜，多謝。